各位粉絲寶寶們，今日帶大家嚟旺角花墟，繼續睇下啲咩靚花同埋啲盆栽呀。赤南68，呢個檸檬香水200，羅漢松180。哇！今日人都幾多喎。哦，我哋繼續行啦，繼續睇花睇盆景啦。睇下虎尾蘭先，富貴竹35蚊，78。呢個家樂花8折。哇！啲花好靚喎。啲紅掌嚟呢啲，紅掌、魚皇后。哇！啲地下好多花，38蚊月桂，金魚花。講咩主任？哇！呢20蚊咋？呢38、28，呢38，呢28。羅漢松苗10蚊一盤。哇！呢好多啊，呢度乜都有啊。呢個蘭花，富貴蘭花，羅漢松490，壽娘子呢個叫做虎尾蘭，夏棗草。蘭花100蚊3盤。呢邊仲有大把，杯碟碟，營養液、生根液，乜都齊。哇！有檸檬啊呢度，犀利！又有羅漢松，最中意睇羅漢松啦。哇！好大呢個。呢個飯一食喎，68喎。哇！你有間麵包鋪添啊呢度。哇！呢乜都有，辣椒、番茄。啲羅漢松苗68咁貴啊！呢個福建茶嚟呢個。檸檬薄荷芫茜。木瓜苗。香港布廠。哇！呢度又有羅漢松。好，我行過對面啦，繼續睇啦，仲有大把。哇！樓梯底都有啊，啲樓梯底嚟喎。哇！呢個得意啊呢個。哇！啲羅漢松苗呢個，乜都有。仙人掌啊，仙人球。係咪旺角雀仔花園喎？哇！呢度好多啊！哇！大把呢度話羅漢松338、90，青草木30，紫檀98，羅漢松68，虎紋海棠，紅網紋草，含羞草，蘭花。哇！呢好靚喎，雀仔花園啊！好多人喎呢度，人流都唔少喎，人流啊！
隨行啊，隨睇啊，慢慢睇下。講真，我都唔係成日嚟旺角啊。呢啲咩嚟嘅呢個？哇！一隻係睇咗個羅漢松啊，50蚊啊，50啊。玫瑰50，牡丹45一紮，百合50。行翻呢度咯喎！旺角花墟道啦，花墟道係咁行下行下，成個旺角花墟都行晒咯。行元普街。珍珠羅漢松啊！哇！呢鋪犀利，呢鋪嘢靚啊！哇！呢鋪松樹大鋪啊！我啲老鼠啊！老鼠嚟嚟啊！哦，而家個對面睇下先。呢邊仲有大把，繼續睇。哇！虎尾蘭250。哇！你好多花喎，100蚊。哇！對面個公園嚟嘅喎，對面。10蚊啊！呢啲紅掌。哇！啲咩幼苗嚟㗎？1蚊拍賣。哇！啲番茄嚟㗎。冇問題。哇！呢啲仲有，繼續睇啊，繼續睇。呢啲唔知咩嚟嘅呢啲，好月桂啊！哇！喺度船，間鋪頭都係啊。呢個叫光蟲掃把嚟喎，呢啲光蟲掃嚟喎，都做盆栽。呢都係光蟲掃把嚟喎，呢啲掃把嚟喎，呢啲。3盤50，1盤20。虎尾蘭。特價嘢喎，10蚊啫喎，睇睇先啊，睇睇先，18。哇，好多特價喎！羅漢松苗又係18，乜都有，哇，好多！哇！呢一花靚啊，呢花香水連橋。哇！好啦，咁就介紹呢度啦，係今日睇夠啦，下次再見啦。